Hello， 大家好啊！歡迎收睇靈異到後鏡，我係阿來啊。一晚炒5次車，究竟係一個咩嘅體驗？係自己手車唔得啦，定係有靈異嘅朋友喺度作順呢？今晚我就同大家重新行多一次呢條賽道，睇下究竟發生咗啲乜嘢事，同埋我哋會同你哋睇下究竟呢條賽道嘅觀眾席有幾震撼，睇下你哋會唔會夠膽喺呢條賽道度飛車。我細個係喺洪水橋下村鄉入邊長大嘅，以前由細到大我都同啲同村兄弟一齊通山跑，所以我哋對村入邊嘅地方同埋啲路面我哋都好熟悉。就喺1995年，當我哋考到電單車牌嘅時候，我哋就一人買咗架電單車，喺村後邊嘅山路一齊飛車一齊玩。我哋經常性都係夜晚出動，咁飛咗一段時間之後，嗰度就變咗係我哋專屬嘅賽道咁樣。喺30年前，呢段山路同依家已經好大分別。以前呢度有幾個位置經常性都會有人棄置啲屍體喺路邊，有啲更加會就地俾人即場燒屍，而呢啲屍體多數都係啲死豬嚟。因為以前呢度一帶咧好多啲豬場，好多呢啲養豬場喺度，好多時病死嘅豬就咁俾人劈咗喺路邊就地正法，所以每到夜晚呢段路都會有啲燒完屍體嘅味道同埋啲煙霧彌漫，所以每到夜晚呢段路都會有啲燒完屍體嘅味道同埋嗰啲腐爛嘅屍體嘅味道，咁樣就會增加咗我哋喺呢度飛車嘅感官氣氛啦。但係經過政府嘅發展之後，呢度有一半嘅路已經唔同晒，唯一冇變嘅地方就係路邊密密麻麻嘅墳墓，而呢幾段路嘅墳墓就好似我哋喺賽道上面嘅觀眾席咁樣，經常望住我哋呢班村童喺度飛車。其實每次我哋喺起點去到終點嗰10零分鐘時間，個個一開始嘅時候就好似拼命三郎咁搏晒老命係咁飛，因為冇人會想喺呢段路度包尾。我哋唔係驚輸啊，我哋係驚另外一種感覺。嗰種感覺其實我諗你哋都應該會感受得到啊。而呢段路唔係住喺呢度嘅人根本就唔會踏足去呢個地方。喺嗰個年紀，我哋又好享受呢種咁嘅刺激，但係原來我哋係騷擾到呢個地方嘅朋友，我哋都唔知道。直到有一個夜晚，嗰晚我哋6架車，仲有2個女仔，一共8個人。阿明係我哋圍內手車最快嘅一個，番薯同偉仔嗰晚就帶埋條女出嚟。阿明就笑下番薯啦，哇，番薯你今晚有 girl power 喎，應該唔使包尾啦啩？今晚我載多個，入職彎都定啲啊！嗱，今晚我哋跑遠啲，刺激啲。第一站我哋去靈道寺，第2站我哋去雞柏嶺山頂，下一站最尾嘅我哋去下白泥稔灣路路尾。咁大家挖苦咗幾句之後，我哋就開始出發啦。當我哋就到第1站嘅時候，就係嗰段最急嘅一隻彎。阿明佢就喺觀眾席前炒咗車。嗰隻彎其實我哋都好熟嘅，都冇乜意外發生。我哋見阿明起返身冇乜受傷，咁阿番薯就撻阿明啦。頭先你咪牙斬斬嘅，咁阿明非常之唔舒服啦。再嚟過。當阿明起返身嘅時候，我哋就去咗第1站。當我哋喺第1站去第2站嘅路，其實係要沿路咁樣返去嘅。就喺我哋去到頭先阿明炒車嘅同一個位置，同一個彎位，阿明佢又炒咗車。我哋見佢起身冇事，
咁番薯又撻佢啦，喂，頭先炒完右邊，依家又炒左邊，咁啱啱好啊，兩邊都花花地，睇落冇咁肉酸啦。咁我明啦，即刻着咗火啦，再嚟多次，我要翻去起點再嚟過。咁大家都懷住挖苦阿明嘅心情，再次出發嘅時候，去到呢個彎位一劈入去，佢又炒咗車。今次我哋所有人都落車睇下係咪地下有油漬啦，或者有啲沙泥咁樣啦。我哋睇過晒條路都冇乜特別，不過特別嘅係同一個位置同一個觀眾席炒咗。咁我哋見到黑仔明有啲擦傷，又有啲沙泥黐住咗我嘅傷口，咁我哋提議，喂，不如入去零度子個公廁洗下傷口先啦。以前嘅零度子同依家係唔同嘅，冇依家咁開揚。以前係俾啲樹林圍住晒，夜晚入到去基本上都係漆黑一片，只係見到廟有盞燈同埋公廁好暗嘅燈。以前嘅公廁咧就喺右邊嘅山溪嘅，依家就喺廟嘅旁邊。就喺阿黑仔明洗傷口嘅同時，我哋又討論緊點解佢會咁樣炒車。就喺呢個時候，佢手車死咯，死衝爛衝，彎唔係咁入嘅。咁黑仔明一聽到阿番薯啲番咁嘅說話嘅時候，即刻爆咗兩個粗。我哋跑多轉。喺嗰一下，我哋係帶住笑容，但係個心就有啲不安咁翻出去。黑仔明依然都係帶頭咁衝翻出去。當我哋劈咗幾個彎之後，喺出事嗰個彎位就見到有人坐咗喺路邊。原來黑仔明佢又炒咗車，佢話今次好似有嘢升起佢車尾，佢跣咗一跣就炒咗車啦。你見佢冇乜事，就提議，喂，不如我哋飛轉雞柏嶺上山頂吹下風先啦。我哋轉咗去第二站、第三站，成晚都冇事。黑仔明亦都好似之前咁勇猛，就喺我哋盡興咁回程嘅時候，無端端阿明佢就話：我要飛多轉。咁我番薯，你又嚟？咁樣炒法，你部車唔使要噶咯。咁今次就快到嘅時候，阿番薯佢就揸得好快，跟住黑仔明嚟。佢話想睇下黑仔明點樣炒法，又想挖苦下佢。當黑仔明一劈入隻彎嘅時候，佢真係又炒咗車。今次連番薯佢都炒埋。阿番薯一起身就鬧佢條女：我入緊彎，你喐乜鬼嘢啫？喐嚟喐去，連我哋都炒埋啦。咁番薯條女佢嘅阿姨起咗身之後，佢居然冇睇下自己有冇受傷，佢只係講：我哋快啲走啊，翻入村先啦。之後我哋都冇乜為意啊，但係佢繼續講：我哋翻入村先啦，我哋走啦，快啲。阿姨嘅表情同埋佢再三咁樣叫我哋快啲走，翻入村先，我哋就意識到係有啲嘢。即刻帶住一啲好驚恐嘅心情，大家都即刻劈住翻入村。頭先我見到有個影好快咁喺墳墓閃咗出嚟，黑仔就即刻炒咗車。之後佢就企咗喺黑仔後面，佢好似係一個男人。我哋起身嗰陣，佢擰住面，我唔敢再望啦。咁第二日，我哋就執咗啲金銀衣紙去出事嗰個位置度拜祭。當時我哋只係不停咁講，有怪莫怪啊，細路仔唔識世界啊，但求心安咁啦。原來唔係黑仔明嘅技術有問題，而係我哋一直都喺度打擾緊呢度嘅朋友，所以對我哋作出一啲嘅警告。如果唔係嗰晚黑仔明堅持要再去多轉，可能我哋都會繼續喺度打擾緊佢哋，而我哋都唔知道。呢條我哋童年嘅賽道，依家諗翻起都真係百般交集。喺呢個地方其實都仲有好多童年嘅靈異事件。有一次我仲差啲冇命，
遲啲我會再同大家分享。下星期見，拜拜。